家做乜嘢啊？好似大家鬥唔識射波咁樣。咁啊，老實講，即係一隊咧就係無緣問鼎冠軍，一隊咧就可以講話咧就係咧用好多後下降㗎，打個邁阿密，打個湖人。鄧李慧鏟到埋中間啦，咁啊分開咗啦，天壇馬士變動後邊馬里安有冇人幫佢手啦？嚟到而家鳳凰城一個3分球都未入過㗎，咁啊呢一度咧又俾人哋貼走咗㗎，迪奧古攞翻。今日咧亦都要考驗下咧，即係巴布沙啦，領軍個能力啦。我哋好多時候都話啦，巴布沙冇錯，第一步係快有得分能力，咁但係佢交波咧有時唔係好到㗎。咁呢個波咧有個 turnover，費沙鏟到埋籃底，啊搞掂。咁啊，鄧李維即刻縮手啦啊！咁啊，兩隊咧呢場比賽咧都係幾漫不經心㗎嚇。步走上嚟同佢 set 個 pick。頭先個波都仲係好黐手啊！咁呢個波咧，直連交落去對方嘅手上添啊！個費沙，咁呢個波咧俾人咧泵咗一泵㗎，咁球證俾埋個 N1 添。係啊，呢個拿樹就比較保守啲啊。好啊，都係手感啊，各樣嘢好生疏咧，就形成咧成日都會咧防守啊幾好嘅。今季有卻到譚馬士同冇卻到譚馬士嘅場數啦。咁其實咧鳳凰城喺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哋嘅防守啊！呢度咧就係爭啲，一唔中就攞籃板就輸晒人哋嘅。好啦，馬利安今次甩隻手啊，後邊都俾人打荷包，用兵嘅咋。費沙，哇！終於咧俾佢攞翻2分啦。艾利斯，又係第一個 open look 一擊啦。費沙掟翻埋嚟角落頭啦，鄧李維 open look 搞掂。咁就容易。攞到埋角落頭呢一度啦，馬利安、迪奧，迪奧有個好好嘅 match up 喺呢一度啦，進攻犯規。巴布沙。好啦，門馬車踢翻過嚟，馬利安費沙好嘢，一手咧抹走咗啦。咁啊呢一度啦，費沙單刀直入，埋到去擔一擔個位，爭少少後邊保中。究竟係咪喺個框頂啦？再睇下費沙偷得靚，上得亦都好靚㗎。咁啊，究竟呢一下係咪真係多餘咗？費沙走翻出嚟，掟翻過嚟呢一邊，鄧李維 open look 搞掂。咁啊，費沙咧就。我睇下啦，就李察臣啊，頭嗰4季嘅3分球命中率同埋今季嘅比較，今季咧比以往咧進步咗好多。費沙，前面咧有個閘喺度，哇！中間一攝咗入嚟，艾利斯搞掂。靚啊！呢一下侯斯上籃又係俾人封到㗎，呢一輪啦，金州勇士隊連續幾個封籃啊！費沙，今次咧幫埋 N1 呢，哇！呢一段咧費沙好搶眼啊！如果唔係，就對唔住啲入場嘅觀眾。右手好嘢，係佢嘅 offhand 嘅受傷咧，而再用佢嘅係嘛？唔會㗎啦，嗱，算唔會用㗎啦，今日。亦都冇乜巴布沙。好啦，加埋角落頭，今次咧俾費沙又偷咗個波，哇！第3節攞籃底迪奧古幾好嘅。費沙。壓到埋喺中間咧，卡帕咧呢度咧攞分，想要波㗎李察臣，但係都未俾到佢，而家都俾唔到喎。咁呢邊咧俾翻阿卡帕，哇！單手搞掂，犀利啊！呢個溫班神咧，或者咧就費沙啦。好啦，2個人出嚟咧焗啊李察臣㗎，咁啊擺脫咗啦對方嘅糾纏，李察臣回馬槍掟翻出嚟，費沙3分球有啊！呢一度咧呢個3分球可以鳳凰城，咁啊終於咧未能夠咧就係取得勝利㗎，咁啊結果咧係。